你好啊，我係二 boy 班嘅女班長阿楊日玲同學。我哋今日整咗燒賣啦，就今日我最喜歡嘅最發生嘅嘢就係我係搞嘅時候啊，搞嘅時候令到我咧係好有力去搞，同埋去令到我係好充滿力量去搞。我哋今場活動之中咧，係同我哋嘅同學們啦一齊製作咗呢籠燒賣。雖然我哋製造燒賣嘅時候係經歷咗好多嘅挫折同埋失誤咧，但係最終我哋都係整成一籠又大咧、汁水又多、好靚嘅燒賣啦。咁同埋今場我哋仲加埋一個新同學啦，叫張有新同學。咁所以我哋都唔係好熟，但係我哋可以喺今次難得嘅機會之中，可以我哋團結一齊。齊心整出呢籠非常之完美嘅燒賣，我哋都係非常之開心嘅喺呢場，可以話係一個好有意義嘅活動咯。所以我都希望學校以後都有更加多類似於呢啲中華傳統小食啊，或者國外好似墨西哥任何國家嘅特殊點講咧，呢啲活動咯，係咁多。